大家好啊，欢迎大家翻到嚟 Crazy Guy Wonderland 嘅 channel， 我系 Crazy Guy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绍翻喺现时排名第四3483mmR 呢位玩家嘅组合，佢而家用紧嘅呢对咧都系草鱼鱼，只不过佢最尾嗰条加速鱼咧就有少少唔同。我哋之前咧就会同大家介绍个 Cocoon 版嘅加速鱼啦，即系个加工版嘅加速鱼啦。咁我哋亦都介绍过呢个 Spiky Wing 版，专门针对一啲高盾啊或者反激流嘅 Whip Tie 嘅加速鱼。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就喺个 Balloon 版嘅加速鱼，佢就比较针对翻自己同样都系草鱼鱼阵营嘅队伍嘅。佢系咁点解呢？因为好多时喺草鱼鱼打草鱼鱼嘅最后关头，邊個比對面快，可以四招技打落對面度，咁佢就會贏㗎喇。因為基本上你就算幾後盾都好，你冇可能頂得住對面四招魚嘅攻擊嘅。咁但係你balloon嘅話呢，你就可以 fear 對面一turn，咁佢就可以得三個動作去打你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捱得住佢嗰波嘅攻擊。咁但係相反地，你就可以四招攻擊技打落去到，咁你就可以打贏佢，從而取得個勝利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睇下呢位玩家點樣用佢呢對草魚魚嘅組合啦。
好啦，大家睇完头先嗰几场 battle 之后，就会发现呢个 balloon 版嘅加速鱼咧，相对喺同样打草鱼鱼或者鱼鱼鱼打同类嘅阵容嘅时候咧，佢嘅优势相对嚟讲就会比较大嘅。咁另外我仲有一个小小嘅 tips 可以同大家讲下啦。如果大家喺能力许可嘅情况底下咧，你可以买42血。嘅鱼，因为大家嘅加速鱼，大家都多数系喺57速嘅情况底下，你血量越少嘅时候，你就会相对基础嘅速度就会快过对面嘅鱼噶啦。咁样你嘅优势相对嚟讲就会比其他嘅鱼大。咁当然啦，你见到如果42血嘅鱼咧，佢相对个价钱咧都唔会平噶啦，同埋市场上都剩翻好少。咁但系如果你话哦冇问题嘅话，其实43速。或者基本的44速都可以，这个就视乎大家的能力去衡量了。但是你说是不是44速就不行呢？其实都没坏的，因为它相对 balloon 版比其他的草鱼鱼来说，它的优势依然已经是很大的了。只不过是如果你想再扩大优势的话，42速会是一个最好的选择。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呢条片咧就暂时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条片嘅，就记得 like 翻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以后一出新片嘅时候咧，你哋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